歡迎返到嚟陪北極爹飲飲食食，一齊嚟睇下荔枝角長沙灣食飯有啲咩好選擇啦。今日去咗雪山冰廳食 lunch， 是日午餐都有好多選擇㗎。我叫咗椰子葡汁雞球飯，真係好重椰香味㗎。嚟雪山梗係唔少得樽仔奶茶啦。另外同事係叫咗台式紅燒牛展飯，好大嚿喎，喂，佢話腍㗎喎，哇！仲有呢個招牌嘅焗特口豬扒飯都係唔錯嘅選擇嚟㗎。呢度係一個2人餐加個1人餐，菠蘿咕嚕肉有西火龍果、薑葱沙薑霸王雞、沙薑葱油雞，沙薑葱油雞、好，椒鹽海蝦拼雞軟骨。係咪呢個名㗎？唔知啊，我哋睇翻 menu， 睇完餐牌，呢個係鹹蛋黃蝦球拼雞軟骨啊，呢個 OK， 不是椒鹽，好，澄清翻先，澄清翻 OK。咁呢杯係咩嚟㗎？呢杯係佢頭先話少甜，不過最後就話少冰嘅檸檬茶。呢杯係正常嘅檸檬茶，呢個係走甜嘅檸檬茶。起身！今日嚟呢間好難排隊，我都係嚟咗第3次先食到嘅餃串 party。個煎餃係勁邪惡嘅口感，個皮煎得好香脆，咬落去爆晒汁。推薦呢個粟米芝士豬肉餃必叫啊！呢度嘅湯餃子個湯會定期轉嘅，我哋今次去到呢，就係甘筍粟米豬骨湯啦，真係好清甜㗎。今日就去試一間喺荔枝角新開嘅車仔麵，鋪頭入面空間較大，座位闊落，落單係用自助嘅形式。呢度係主打瑤柱金湯底，聽店員介紹個湯呢煲咗足足5個鐘頭，入面係落咗5種嘅豬骨、雞骨、瑤柱，仲有一種神秘嘅生果落去煲添。個湯底係超級濃厚，完全顛覆咗對車仔麵湯嘅認知添。個湯飲晒仲可以問店員加湯添㗎，唔係講笑，呢間車仔麵真係快啲去試下。北極爹成日都話好壞都係一餐，所以都好少會講一間餐廳難食。不過今次就真係大開眼界啦！話說今晚又係收嘢，唔想個個星期都食雪山，所以我哋就轉咗去另一間茶餐廳試，一齊睇下發生咩事啦。呢個牛腩煲啲肉呢，黑黑地色嘅喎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係千年薑絲肉啊！一齊睇下呢個千年急凍魚。出街食飯揾到有頭髮係核突噶啦，但又唔可以話係驚天動地嘅事。不過一餐有2條又真係多咗啲嘅。好，我哋俾呢個熄冷氣大法趕走咗出嚟啦，已經。有咩想講下？成餐飯係2個字難食啦，3個字好難食咯。事後睇翻 OpenRice 嘅食評，都唔知係咪大家嘅口味真係咁大分別啦。點都好，北極啤就好肯定唔會再去食，勸大家都唔好好奇去試啦。今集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食過啦。